今日又同大家見面，又係我瘟神報道。做着瘟神報道真係好唔得閒，成日拍片，成日出事，令到我真係唔知點好。不如去睇下大神收垃圾嘅笑片啦。呢度啲攞出嚟賣下啦，而家擺落冇乜用啊，真係去咗好過啦，真係。呢係以前賣剩定係有時見佢平掃翻嚟嗰啲嚟㗎？都試試咯，日日都有啲。你都有啲啊？好啦，一出自己帶啲翻嚟。係啦，我訂嗰隻咩翻咗未啊？邊隻？嗰隻咩秋葉原嗰隻咧？秋葉嗰未？同埋嗰隻農村證嗰隻Best 版咧，有紙盒嗰個有冇？嗰個就要等啊。即係我嗰個揾到嘅。嗰個應該揾到。我要有。開咗去揾，試下揾下先。唔係，我要有紙套喎。我得，我寫咗佢。啊，因為冇紙套，周街都係好平嘅，100零蚊嘅啫。要有個紙套分到啊。試下啦。嗰啲咩咩都湊下先啦。好冇生意啊？一般啦，過年嗰排好啲嘅。係嘛？啊！啲人逗到啲利是，有啲。通常我哋就好啲嘅。啱嘅。咁啊但係唔係今日好多 game 出啦，今日。要遊戲要指套，大神表演到問一啲白痴嘅問題，仲要認親認戚，真係殺死人！人哋當你客，睇完大神到會，真係想一刀插佢。好啦，大神消息係不定期報道，下次見，大神仆街。